蝦，你攞啊！試唔試用耳條啊？睇人哋食就好治愈㗎，一啖一粒啜咁樣，等我試試先。聞嘅話就還好嘅，有少少酒味。嗯。檢嘗一下。冇咩味啊？反咗。好大聲啊！係爽嘅定係沙嚟㗎？我可以接受嘅。係你同我食一樣。不腥啊，很鮮甜啊。我覺得好腥。所以呢？為什麼大家會這個反應呢？咦，它吃什麼都好吃的不？吃什麼？吃什麼都好吃。這樣大菜。好吃嗎？有啲聲。有少少聲。點解個泥螺？有趣啊！點整成咁？哇，講嚟聽下先啦，個泥螺係咩感覺啊？寫晒塊面度啦已經。即係咩意思啫？你係點解會咁？係腥定係乜嘢？聲嘅。好腥啊！係啊。哇！呢個好食過出唔出聲？你睇佢沉默咗，咩意思？你係咩意思先？你係咩意思先？講句啊！啊，睇嚟個泥螺冇人接受到喎。你哋覺得好腥咩？係啊。嚇！你哋再食多粒睇下。冇啦。唔係，嗱，首先我即係哪怕我依家咁樣去再回味，佢都冇咩腥味喎。爽啊！個酒味好鬼濃。係啊。你腥唔腥啊？唔知係腥定鮮啊？鮮啊！鮮啊！我依家係，我依家唔腥喎。弊家料啦。你再試試。又唔會好鹹啊，又會好鹹。少少鹹咯。因為真係我哋講得咁。嗱，你可以接受啊？腥唔腥啊？你覺得？我覺得唔腥喎。係咪鮮啊？係咪有啲甜甜地啊？好似我腸嗰次咁。啊，鮮甜嘅喎，其實佢係鮮甜嘅喎，我啱先覺得。第二粒都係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，那個味道我覺得沒有踩雷，我覺得剛剛那顆。對啊，我剛吃那顆也還行啊。咁所以呢一個泥螺係個人問題啊，定係個體問題咧？